會爭啊！後邊啦，睇唔睇到？呢度一派喎。你幫打電書包先。咁係咪好嚟？睇到？呢度你靠近車門，OK？你好靠近車門。相反方的看肉。Stand here. Ai ai就係講嘢啦，揸住啊，揸住先揸住。哥哥係咪好快呢度啊，望前邊，做乜踢到入嚟？係咯。但佢可以換手。見唔見到啲路軌啊？下一站海洋公園，左邊嘅窗門將會打開。下一站海洋公園，左邊嘅窗門將會打開。沒事 ，OK 好。哇！呢個突嚿嘢出嚟，做咩？我因為左人你嚟聽啊，即係就係笑死我，特別有突嚿嘢。我哋陣間有公園睇。
我係垃圾啦，咁都幾其實呢個速度真係太快咗。下一站黃竹坑，下一站黃竹坑 ，next station 黃竹坑。我哋可以做咯。整個高鐵啫嘛，下面嗰條，但高鐵又轉彎嘅咩？轉得咁急。係真。明上我真係專注到。黃竹坑就咁嚟。隔離啊嘛，隔離下你樓下咯。唔係喎，我哋即係行兩步又去到你度啦，即係去埋海怡公園。即係唔上去大堂。要上嚟呢個大堂，我話你大堂㗎嘛。要忍住啊，因為呢個好逼。係啦係啦。你要忍住。係嘛？阿平，我哋你聽，你聽。就呢度啫嘛，冇理由咁應該係咁。咁多人，我有咩嘢？請勿靠近車門，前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我哋識即係轉個彎又到去。收錢。下一站利東，下一站利東 ，next station 利東。利實我都慘啊！不過黑搞燒水嘅環境。咁咪幾好喎？唔好意思，你都要落嚟。我驚樓宇結構有問題，唔好意思，你哋都係需要落嚟。逐間拍醒你哋。我哋都買嘅。其實我都好近，其實喺嗰度㗎嘛。好似係。你估真係咁遠啊？放心啦，我都係搭翻條車翻去你度㗎。咁我哋唔好搭。既然係咁。都話下。人哋呢個潛水。係咯。有幾個真係搭呢架潛水可以？而家要行嗰條行過我哋行過啦。比想象中冇咁攰，就好似行山。咩事？媽咪啊！咁熱陣間先啊，都要。冷係暖咁樣。話啦，你話啊？都話啦，冷係。佢又落車啦。呢啲先係魚嚟嘅，我都啊，係啊，對面就可能。先俾。因為係全部都連車翻去。